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我嘅頻道超曲潮煮。今次介紹嘅係外面鬆脆、裏邊 juicy 嘅芙蓉炒蛋俾大家。有興趣嘅朋友就唔好錯過呢段影片啦。喜歡嘅朋友麻煩幫忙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就係對我最大嘅鼓勵啦。多謝晒大家先。材料有雞蛋、蝦仁、火腿、叉燒、葱、韭黃同埋芽菜嘅。芙蓉蛋裏邊嘅蝦仁，我就用呢種急凍嘅越南白蝦仁，佢個 size 剛剛好，唔需要切嘅。喺各大超市或者街市嘅急凍鋪就買到佢，同佢啤一啤水。啲蝦仁佢夠軟身就可以用得啦。幫佢沖一沖水，然後由佢擎一擎水，我哋去預備配菜。新鮮嘅芽菜喺街市買返嚟，唔係即時用嘅話，我哋就用水浸住佢，咁芽菜就唔會發黃啦。火腿我習慣用呢種薄身嘅，剩低嘅火腿我就會包個保鮮紙。我習慣用呢種方法嚟存放火腿落冰箱嘅，火腿就唔會黐實晒，一塊塊好容易攞嘅啫。芽菜佢因為係水浸嘅菜，冇泥嘅，我哋同佢沖一沖水就用得啦。韭黃同埋葱好似洗一般蔬菜咁樣，沖一沖佢嘅泥土，然後浸一浸就用得啦。然後切段。叉燒我習慣買呢啲半肥瘦嘅，然後將火腿跟手切成絲。依家可以幫蝦仁醃味啦，鹽、糖、胡椒粉、麻油。然後將佢撈勻，醃蝦唔使醃好耐㗎咋，幾分鐘就 OK 嘅啦。我哋可以趁呢段時間去搞定個豉油。甜豉油只有4種材料：生抽、老抽、糖。提提大家，呢個係熟水嚟嘅，因為我唔需要煮㗎。然後攪一攪佢，大家見到而家未溶嘅啲糖唔緊要，我哋一陣間炒蛋嘅時候放喺爐側邊，咁就可以整溶啲糖㗎啦。依家可以打蛋漿，鹽、糖、魚露。今次落嘅調味係好少嘅啫，因為叉燒啊、火腿啊、蝦全部都有味道，我哋只不過同佢做少少嘅底味。將蛋將佢發勻咗去，可以炒蝦啦。而家會事先將配料炒熟同埋爆香佢，油滾就可以炒蝦仁。爆到佢開始轉色嘅，半透明咁樣，就可以落埋叉燒落去爆啦。爆到啲叉燒嘅脂肪透明，再落埋火腿。落火腿就要快手，因為唔係呢啲火腿好容易彈油嘅。只要炒到佢啲火腿布滿油份，落埋芽菜、韭黃同埋葱一齊爆一爆。啲菜唔需要熟嘅，只要佢布滿油份咁就 OK 啦。
將所有配料炒過嘅好處，第一就係可以去除芽菜嘅草青腥味嘅。第二，一陣間炒蛋嘅時間好短㗎，預先炒熟晒啲料，唔怕唔熟啦。第三，炒過嘅配料會更香更有鑊氣嘅。洗乾淨咗個鑊之後，就將剛才擎咗水嘅配料撈落個蛋漿度，咁就可以煎得啦。同頭先不變，凍鑊落油，油滾啦就可以煎蛋。想啲配料平均啲，可以將佢擺個位，然後佢形成咗個形就可以反啦。反完蛋之後啊，我哋只要啷一啷個鑊，佢唔黐底啫，就可以上台㗎啦。全程大概係20-30秒左右，咁樣做出嚟嘅芙蓉炒蛋就會外焦脆，裏邊 juicy 㗎啦。喜歡嘅朋友麻煩幫忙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再撳埋個鐘仔就可以第一時間睇到我最新上載嘅影片啦。多謝晒大家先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